你覺得最近係好多聲音好嘈吵，你有咩睇法啊？我嘅睇法咧就係、其實我同泛民嘅基本睇法唔係相距好遠，因為佢哋都係想有雙普選，佢想有民主，其實我都係一樣係想有民主嘅。但係似乎佢哋為咗達到呢個目的咧，係不分青紅皂白，亦都係唔公義咁咧，就要拉梁振英落台。其實呢個唔係一定梁振英，就算係唐英年上台，邊個上台佢都要拉佢落去。佢要目的就係要想話俾人知道，呢個小圈子嘅選舉咧係唔公義嘅。呢個小圈子選舉而上台嘅人咧，都係唔會為香港人做到好事嘅。佢就想達到呢個目的。其實我係唔認同佢哋用公義嘅方法嚟達到民主嘅目的。咁所以我覺得我要出嚟嘅聲。好明白。咁你有冇説話想支持一下 CY 㗎？好，支持佢嘅，請佢努力。其實係有好大班嘅人呢，都係好似我咁樣係沉默嘅一群，但係支持政府。但係亦都係想有民主，想有雙普選。但係我哋希望用一個正確係公義嘅方法去達成。請佢繼續努力，佢得到香港人大部分嘅支持。多謝你。好無奈啊！其實都幾支持佢啊，不過唔知點解又有連番事件搞到咁咯。係啊。但係你對即係譬如社會上比較多反對聲音啦，你有咩睇法啊？其實嗰啲又好似乘機發泄嘅啫。係啊，唔係應該咁講。咁啊係有啲意見嘅對政府。係啦，咁但係唔多唔少都有嘅，係啦。不過就譬如醫療細路我都會有嘅。係啦，激烈咗啲。係啦，但係唔需要話唔使要佢落台咯，我覺得。係，你覺得佢嘅僭建問題啊好小事啫，好小事啫，其實係啊。咁你有冇幾句説話支持一下 CY 啊？支持下 CY 啊？未，即係叫佢唔好再糾纏喺呢啲咁少嘅事上面。呢啲嘢就少地就支持佢輕帶過，係啦，集中啲做大事咁樣。係啦，咁俾心機啦，帶多啲正能量俾香港人啦。多謝你啊！點稱呼啊？姓陳嘅。陳嘅。陳小姐。陳小姐，多謝你，新年快樂。睇法啊？都叫有啲嘢做下。有啲嘢做下嘅，咁你覺得社會上嘅聲音係嚟自大多數反對派，咁你點睇咧？佢哋有啲吹毛求疵。吹毛求疵，有冇幾句説話想送俾先？多謝你。你對 CY 上場你有咩睇法啊，伯伯？佢好啊嘛，佢做得好啊，佢夠骨嘅。佢做得好，咁你覺得最近咧社會上比較多聲音反對，你有咩睇法啊？有冇咩睇法啊？跟佢個支持佢嘅。支持佢嘅。簽名支持。好，多謝你。點稱呼啊？我姓歐。歐先生，多謝晒，新年快樂嚇！機構啊，為香港人做事嘅。係，咁你覺得最近只有反對聲音啦？咁你我冇反對聲音㗎，我贊成 CY 一切做法。咁社會上，因為點解 CY 咧就係取消咗雙非，起多啲屋俾人住係好事嚟嘅。呢班友咧就假倒米同香港倒米嘅，而家想反 CY 係有心靠海嘅啫。要想香港好，唔應該走去遊行，因為倒 CY。明白。因為點解地產商俾多錢嗰班人喺度示威嘅？係啊，倒米啊，班友狗賊嚟嘅，真係成班友。係啊，佢呢班收咁多錢咧，跟住搞呢個行動，真係倒嘅政府費啊嘛。佢嗰啲全部都禍害係上手政府搞落去。咁你有冇幾句送俾 CY 支持佢㗎？我梗係一齊過要支持 CY 啦，係嘛？我哋 CY 嘅，我哋 CY 做呢樣，CY 又做呢個取消雙非，起多啲屋係好事嚟㗎嘛？點係壞事啫？冇理由㗎嘛，係嘛？講幾句支持 CY 啊？CY 啊，我哋希望香港人所有人都係希望支持 CY。